家好啊！歡迎收睇8一98播歸。而家係1月18號嘅下晝6點半，我而家喺維園行緊，之後足足嘥咗我1個小時嚟，應該唔啱，係2個小時零30分鐘嘅車程先到達。直接嚟食大埔。由於今朝仲有馬拉松啊，度度都封路。首先佢係封咗佢喺嗰個首先咧，佢就係封咗個汀九橋，大家冇嘢好講。封咗之後，咁就啲車就落晒去荃灣路。直踩上去嗰個美孚方向嗰度，一直都好暢順。塞咗一段之後就好暢順啦。其次，當到達嗰個什麼，即係天橋位，準備過海嗰段路，依家又係喺度塞住晒。即係話亞蘭街方向嗰條路啦，塞死晒喺度啦。啲車過唔到，好啦，過唔到之後冇咩問題啊。點知收咗個風，已經去到嗰度已經12點幾啦。跟住而家就啱啱就車長就講咗話，嘥手開返。咁就落咗去嗰個橋底，經嗰個高鐵站兜返去嗰個西隧，再原路返回，足足嘥咗2個鐘頭30分鐘先到達呢個今日港島區。咁我今日出嚟目的係做乜嘢咧？首先出嚟維園呢個地方係去揾一個叫歷史家嘅物體，唔知佢嘅中文度。如果冇嘅話唔緊要，咁我就會落返去九龍，先去尖沙咀，後去旺角，再回程翻天水圍。俾佢搞成咁嘅樣，唉，都係呢個跑步啲嘢嘅喎。雖然馬拉松好事嘅，但係你咁樣搞到出行嘅居民同遊客唔方便之外，啲交通又俾你咁樣塞住晒，就搞到有個弊處喺度咯。我又好唔中意咯。出嚟冇可能會同你講話，我2點半先出到嚟，出嚟做乜？譬如你個活動係1點半完結嘅，你2點半出到嚟，係咪乜都冇晒？啱唔啱先？咁我而家就行到嚟天后啦。好似行到，我就見到歷史架嘅字喺地下，但唔知佢個位置喺邊。起碼你顧及下啲周地都係歷史架嘅包裝紙，但我又見唔到歷史架嘅活動牌。第一，俾佢玩死，即係原本出嚟嘅目的就係整啲歷史架去請啲朋友食，但係過到嚟乜都冇晒，搞到好唔方便咯。而家真係要吐槽，你咁樣搞到個賽事塞到食，你2點鐘完結，我而家係2點半嚟到。好啊，我見到佢。
而家嚟到係有啲咩啫？咪得個閒字。咦？有冇嘥咗個時間同車程？所以我而家咪唔知點講喎。應該話俾人知道個位置喺邊度嘛。其次，應該2點半嚟嗰班人咧，應該要預留一啲俾佢哋，因為塞車而嚟唔到嘅情況，好好地擺喺東下嗰個東方。咁我而家係天后啦，到嚟而家有啲肚餓。咁我而家就會由天后坐地鐵落返去尖沙咀，繼續我到，或者落返銅鑼灣咯，行返落去銅鑼灣嗰度再買支嘢飲再去咯，冇計之中。打到明今日先出嚟第一件事game over， 再開始睇一睇先。咁我哋而家行程上。好，咁我哋去到尖沙咀再同大家講解下今日我去尖沙咀做乜嘢。轉頭見。我就跟住翻，而家係下晝4點幾，5點幾。我而家身處位置啱就因為有時就應切啦。我先講今日咁就係完全失敗，完全又唔係咁高興咯。今日想象今日乜都冇，咩一回事。成條路乜都冇，即係你話開放到架車喺開放度，但係一去到架車走咗，尖沙咀空無一物。我而家咪要打到去邊？一個跑步搞到乜都冇，咁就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我想我會開始想念你，可是我剛剛才